各位弟兄姊妹早晨。首先呢，就感謝神啦，今日俾我有機會再一次同大家一齊去宣講、去思想上帝自己嘅説話。咁咧，今日咧要戰戰兢兢同大家去睇呢一段嘅經文。有一個一個小小嘅笑話咧，就係呢幾日啦，即係呢幾個禮拜，我都喺度預備呢個嘅講題。咁咧，琴日咧就比較係早瞓，但係今日咧一直瞓咧，瞓到8點鐘。咁我就即刻打電話俾麥長老，就話我今日會遲到，就唔可以帶呢個嘅禱告會。其實有一樣嘢就係話，當我預備呢個嘅主題嘅時候咧，講啟示錄咧，我從來咧都唔敢睇嘅。但係咧今次咧，上帝俾咗我呢句嘅呢一段嘅經文，所以咧今日就想同大家去宣講使徒約翰佢喺呢個拔摩島80-90歲嗰時候為主記錄咗呢一個嘅書信。咁咧同我哋今年我哋教會嘅主題復興係非常之重要。咁首先我哋做一個開始嘅禱告，將我哋嘅時間係恭敬嘅交俾上帝，係求神係帶領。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因為今日係一個聖日，全世界有20幾億嘅人都會今日嚟到你自己嘅面前，一齊嚟敬拜，一齊嘅係讚美你。主耶穌，我哋北區雖然係少少一個嘅教會，但係主耶穌都係你喺我哋當中建立呢一個嘅燈台。主耶穌，我哋就求你繼續嘅係帶領我哋嘅教會，讓我哋北區都能夠成為你喺呢個嘅地方都能夠成為一個榮耀嘅燈台。你自己喺我哋嘅當中裏邊係顯現出嚟，讓我哋更加經歷你自己嘅恩典。主耶穌，我哋將今日嘅聚會，你自己嘅信息，求你親自嘅帶領，亦都帶領孩子能夠係完完全全將你自己嘅話語係釋放出嚟，就好似當日使徒約翰佢點樣記錄佢所見到嘅説話，都能夠係俾我哋今日嘅教會都能夠係曉得。主耶穌，我哋求你親自嘅帶領，將一切嘅榮耀歸俾你。以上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咁啱頭先 Alice 姊妹已經讀咗呢一段嘅經文啦，咁我陣間我哋就唔會再讀噶啦。咁首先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我哋粵語堂，我哋喺我哋灣區我哋 Milpitas 歐化中心裏邊，我哋參加呢個123 Let's Go 嘅福音行動。我哋喺2023年10月第一次開始參加。直至到今年呢，我哋一直係參加咗大概係2年多嘅時間。弟兄姊妹，我哋好似第一次係參加呢個嘅商場福音行動，或者喺街頭佈道。呢一個其實係一個非常之有挑戰性嘅一個行動。我哋教會可能從來都冇做過呢個咁嘅福音嘅行動，但係當時候教會嘅長老執事同埋我哋主日學，我哋都係鼓勵弟兄姊妹嚟參與。如果你睇到我哋裏邊嘅圖片嘅時候，你都會發覺到我哋有好多嘅弟兄姊妹都係參與呢一個嘅街頭佈道。咁當我哋喺街頭佈道嘅時候咧，我學到2個嘅功課嚇。第一個功課就係話我當時候，我以前好年輕嘅時候，我點解會信耶穌？當我去諗呢一個問題嘅時候，我哋就回想到我當初信耶穌，或者喺高中信耶穌嘅時候，我嘅情況究竟係點樣？我點樣係將我自己嘅經歷去分享俾我哋嘅街坊？但如果你當我哋睇圖片嘅時候，你可以睇到周長老麥長老或者睇到 Alice Tong 都喺當中。我哋甚至喺聖誕節嘅時候，
我哋有喺呢一度嘅地方係唱呢個報佳音呢個嘅呢啲事情。主耶穌俾我哋一個嘅大使命，就係話要我哋教會成為一個燈台，喺我哋嘅當地裏邊為主傳福音。但係其中一樣嘢最重要就係話，主耶穌要我哋經歷佢自己福音嘅大能。所以當我自己參加咗大概係26次呢個嘅街頭佈道嘅時候，我發覺到原來喺灣區裏邊真係有好多嘅人都係未信耶穌，佢哋唔願意接受耶穌。但係經過呢個疫情嘅時候，我哋就會發覺到，時間真係太慢啦。究竟當我哋呢一班嘅基督徒喺呢個地上高，或者喺 Milpitas 裏邊成為一個燈台嘅時候，成為一個教會嘅時候，究竟呢個目的係為咗乜嘢嘢？係咪只係俾我哋基督徒喺每一個禮拜日嚟敬拜？呢個係咪上帝嘅心意呢？當我同呢一班嘅弟兄姊妹去參加123 Let's Go 嘅時候，我好知道呢，唔係個個人都願意或者想去參加呢個嘅街頭佈道。但係當我去經歷過呢一個嘅活動嘅時候，我發覺到原來我都可以咁樣做。所以今日呢，我就會同大家去分享一下，究竟人與人之間嘅愛係乜嘢嘢？當我自己去諗，究竟點解今日我哋會睇啟示錄第2章嘅第1節至到第7節？陣間我哋會好詳細咁去睇呢段嘅經文。但係喺呢段嘅經文裏邊呢，我哋嘅重點係講到主係要約翰寫俾以弗所教會呢一群嘅弟兄姊妹，其中一樣嘢最重要就係話主責備以弗所教會。教會講到起初嘅愛係乜嘢？佢哋離棄咗當初佢哋愛主嘅心。大家都可能睇過一套嘅電影嚇，呢套嘅電影大家都可能喺香港都睇過，就係周星馳呢係主演呢一套嘅神話嘅電影。佢曾經有一個經典嘅一個嘅詞句呢，佢就對呢個女主角佢就講話：曾經有一份真摯嘅愛情擺喺我前面，但係我冇珍惜。大家都好記得呢個故事係講乜嘢嘢啦？係一個神話故事，講到一個孫悟空嚇，佢係放棄咗段嘅愛情。佢話：如果我能夠跟呢個女仔講一句説話，我愛她。如果係非要喺呢個愛上高加一個時間、一個期限嘅時候，佢話我想要加乜嘢？加10000年。當然我哋如果睇過呢套電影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呢個嘅男主角佢係失去咗呢個女主角。當佢後悔嘅時候呢，點啊？佢寫咗呢句嘅經典一句説話，就係今日我哋廣東人啊、香港人啦，都成日記得就係：如果我愛我太太或者我愛我先生，我希望我能夠愛佢10000年。但係如果當我哋睇我哋現實生活當中嘅時候，睇人與人之間嘅愛嘅時候呢，其實都唔係一樣。呢句嘅説話只係一個經典一個嘅電影詞句，但唔一定喺我哋日常生活中能夠係話我愛我嘅配偶10000年10000年。我記得一個禮拜前，即係上個禮拜，我哋廁所咧係塞咗，咁就塞咗咧啲水咧就飆到出嚟呢個睡房。咁嗰時候咧，我哋個個人都好猛震啊，好猛震，就喺度發脾氣搞即係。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有好多嘅機會，或者好多嘅原因，都俾我哋喺我哋對人與人之間嘅愛都會變得好唔可靠，啱唔啱啊？喺夫妻、喺父母同仔女，或者喺兄弟姊妹，或者甚至我哋做工，我哋都可能我哋對人與人之間嘅愛都可能有改變。
但係當然我哋唔可以講話一次咧一樣嘢咧，樣樣都係用喺每一個人身上。可能有啲人可能佢對愛咧係堅定不移。嗱，今日我哋睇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睇見使徒約翰寫咗呢一本嘅書。喺呢一本嘅書信嘅當中裏邊，佢寫咗7封嘅書信。嗱，以前咧麥長老曾經同我哋帶過呢個啟示錄咧。如果我咧，我就唔敢帶呢個主日學嘅，因為我會睇完咧就戰戰兢兢嘅，真係好怕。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就要睇究竟點解或者邊個寫信俾呢7個嘅教會？其中一個教會就係今日我哋要睇嘅以弗所教會。我哋做一個宣傳先啦。下一年我哋教會嘅團契係會查以弗所書。我哋睇以弗所書咧，如果你喺教會有一段嘅時間嘅時候咧，你都會好熟悉。但係當你聽完主對我哋今日所講嘅説話嘅時候咧，你可能要用唔一個心態去睇以弗所書。我哋今日會睇邊個寫以弗所書？寫以弗所書嘅目的係乜嘢嘢？我已經列咗出嚟，佢有3大方面。第一，佢係稱讚表揚以弗所教會；第二樣，佢係責備以弗所教會，責備以弗所教會。陣間我會更加俾弟兄姊妹知道，就話將來以弗所教會嘅結局係乜嘢嘢。第三，佢有一個提醒，呢個提醒不單止係提醒當時候以弗所教會，亦都係提醒今日我哋教會。最後就話我哋基督徒，我哋呢一班嘅信徒，我哋呢一班嘅呢個教會北區基督徒會堂，我哋點樣回應？當我哋睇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我哋必須要睇一睇我哋嘅背景。可能大家都好熟悉當時候嘅背景，但我哋好知道就係話，當約翰寫呢一書信以弗啟示錄嘅時候咧，佢係喺拔摩島嘅時候。大家會問點解佢會喺拔摩島？拔摩島究竟係一個乜嘢地方？但係咧，我哋首先要了解就係話，當時候約翰喺拔摩島呢個嘅荒島上高，上帝亦主耶穌顯現俾佢見到。喺呢度嘅書，喺呢度嘅經文裏邊就講話，有一個人子喺約翰面前係顯現出嚟。咁佢就講咗一句嘅説話。咁如果大家係睇到嘅時候，可唔可以一齊讀第19節？我哋讀第19節，大家可能睇到咯。19節，咁我哋一齊嚟讀，好唔好啊？1、2、3，嚟。所以你沒和現在的事並將來必成的事都寫出來。大家可以發覺一樣嘢啦。原來咧，啟示錄可能同保羅寫嘅13封嘅書信或者其他嘅書信係唔一樣。我哋做一個例子，保羅13封嘅教會書信咧，其實我哋都知道係神感動保羅寫呢個書信，係對每一個嘅教會一啲嘅特別嘅教導，因為每個教會都可能面對唔同嘅一啲嘅問題。我哋睇羅馬書嚇，我哋主日學我哋團契都而家睇緊羅馬書，或者我哋知道就係當時候羅馬教會有一啲嘅問題，就好似譬如話行呢個割禮嘅問題，或者信心同埋呢個守律法呢啲嘅問題。所以神係感動咗保羅，特別嘅係寫信俾羅馬教會去處理面對呢一啲嘅問題。究竟我哋點樣用信心或者係信心同守律法有乜嘢唔同嘅地方？或者究竟今日外邦嘅信徒要唔要再守割禮？所以呢一個嘢咧，呢樣嘢咧就係保羅用佢自己嘅認知、神嘅感動，將呢啲嘅道理係教導羅馬教會，成為我哋今日
今日我哋教會嘅一啲嘅神學嘅觀念。但係啟示錄唔一樣。啟示錄嘅作者究竟係邊一個？如果當我哋睇第19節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發覺一樣嘢，就係話原來使徒約翰唔係原作者，亦都唔係原著寫落嚟嘅，只不過喺第19節裏邊，主顯現俾約翰，叫約翰將所見到嘅將來嘅或者未成就嘅事要寫出嚟，其中亦都係包括呢7封書信。所以咧，約翰就直接嘅係將主所講嘅説話係講出嚟。所以頭先我哋所讀嗰段經文嘅時候，第一句就係話主要佢寫呢一封嘅書信。嗱，我哋睇一睇呢個地圖嚇。當我哋睇呢個地圖嘅時候，拔摩島同以弗所有乜嘢相隔嘅地方？拔摩島就係而家希臘嘅一個嘅島嶼嚇，但係喺2000多年前嘅時候，拔摩島只係一個荒島，而呢個荒島咧係特別係當時候羅馬政權咧係將一啲嘅囚犯係放逐去到呢一笪地方。咁如果當你睇呢個地圖，呢個中間呢個嘅圖畫嘅時候，你就發覺到原來拔摩島就係咁樣啦，四面環海，乜嘢都冇嘅。但係當時候大家都知道，約翰被放逐嘅時候係一個年老嘅人，大概係80歲，大概係90歲，但係佢因為主嘅緣故被放逐去到呢個嘅拔摩島。但係我哋亦都知道，使徒約翰係唯一一個嘅使徒未被羅馬政權係殺害。但係當我哋睇第右手邊嘅時候，我哋就會發覺到以弗所嘅教會喺邊度？原來以弗所嘅教會，如果你睇左手邊個圖嘅時候咧，以弗所就喺今日嘅土耳其，大概係有一段嘅路程嚇。嗱，當我哋睇右手邊嘅時候，原來你發覺到其實以弗所教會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壯觀一個嘅地方教會。我哋只係睇到佢前邊嘅一個建築物，但係當我哋睇今日以弗所教會嘅地圖，佢就係變咗一個荒蕪嘅地方。嗱，咁我哋陣間就會去延伸到我哋今日。究竟一個教會能唔能夠存留到一段嘅時間？大家都可能讀過以弗所書嚇，以弗所書保羅寫俾以弗所教會，大概係主後嘅60至65年。咁保羅寫呢個以弗所裏邊有好多嘅原因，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教導佢哋點樣處理一啲嘅問題。教會嘅問題，但係喺啟示錄寫書嘅時候就係主後大概90年，就係經過30年以後，另一個使徒約翰要寫信俾以弗所教會，喺當中裏邊曾經係講過3樣嘢。第一個樣嘢就係神主要稱讚佢哋，第二樣嘢就係主要責備佢哋。第3樣嘢就係主要提醒或者係警告以弗所教會。嗱，我哋睇一睇下究竟邊個寫呢一封嘅書信，非常之重要。如果我特別寫一封嘅書信俾我個仔嘅時候咧，可能佢都唔會理我嘅。好多時候我有經驗就係我打一個 text message 俾我屋企人。可能要經過一段時間，佢哋先至會睇。但係當我哋睇呢一封書信嘅時候咧，咁我哋會發覺到原來咧喺拔摩島裏邊呢個年老嘅使徒約翰，佢被聖靈感動，然後咧佢就要將佢所見到嘅係寫俾以弗所嘅教會。神揀選咗使徒約翰去寫呢一個封信，去記錄咗上帝要俾佢嘅説話。
弟兄姊妹，今日上帝亦都揀選我哋。上帝有冇顯現俾我哋見到佢要我哋做乜嘢嘢呢？神有冇吩咐我哋呢？嗱，好似頭先我同大家去分享1、2、3 Let's go。可能弟兄姊妹話，究竟上帝有冇或者主耶穌有冇顯現，或者有冇感動我哋每一個人為佢做呢個嘅大使命呢？神有冇揀選我哋去為佢作呢個嘅福音嘅使者呢？就好似使徒約翰一樣。弟兄姊妹，今日我哋成日講話，全世界有20幾億嘅人喺今日去敬拜我哋創造天地萬物嘅主。使徒約翰佢接受咗主嘅吩咐，雖然喺呢個荒蕪嘅地方，佢願意做呢個嘅記錄者，將呢個啟示錄係寫俾7個教會。今日上帝亦都可能顯現俾我哋見到，感動我哋，吩咐我哋，揀選我哋。但係我哋有冇好似使徒約翰一樣，願意係接受主耶穌嘅吩咐，決志嘅係去服侍佢？因為使徒約翰知道佢服侍嘅係一個乜嘢？係創造天地萬物嘅主，為佢哋死喺十字架上高。因為約翰親目睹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高，亦都親自目睹耶穌基督3日復活。弟兄姊妹，不單止係使徒約翰，但係我哋睇見所有嘅使徒，12個使徒，除咗使徒約翰之外，我哋都可以見到彼得，我哋睇到雅各，佢哋都願意一生嘅係跟隨主耶穌，所以先至有今日我哋嘅普世教會，先至有我哋今日嘅普世教會。我哋呢一班使徒點解愛主呢？因為佢知道主耶穌基督係一個寶貝，主耶穌基督係真神，主耶穌基督係願意白白嘅犧牲，所以佢哋喺一生裏邊都去服侍上帝。今日我哋北區教會，我哋願唔願意咁樣做呢？咁我哋好快去嚟睇喺呢個書信嘅當中裏邊，究竟主要點樣，或者主要點樣去對呢個以弗所嘅教會，究竟佢講咗係乜嘢嘢，同埋佢嘅目的係為咗乜嘢嘢？嗱，當我哋睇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覺到喺第2節裏邊，主吩咐咗呢個使徒約翰去稱讚表揚呢個嘅以弗所教會。嗱，其實當時候以弗所嘅教會咧，好似睇落嚟係有一啲嘅長處喺裏邊，所以一開始嘅時候咧，主要稱讚以弗所教會。嗱，我哋一齊嚟讀呢個嘅第2章嘅第2節，好唔好啊？我哋一齊嚟讀，好唔好？你一齊嚟。我知道你的行為勞碌忍耐，也知道你不能容忍惡人。你也曾試驗那自稱為使徒卻不是使徒，看他假的，你也能忍耐，為我的名勞苦，並不貧。弟兄姊妹，我哋可以發覺一樣嘢，就話原來以弗所嘅教會雖然經過保羅，雖然到使徒約翰嗰個時代，但係佢哋喺教會嘅生活嘅當中裏邊，主亦都睇到乜嘢？睇到佢哋嘅行為，佢哋嘅行為乜嘢？勞碌，佢哋係乜嘢？忍耐，佢哋唔容忍惡人。佢哋睇到有假使徒。今日我哋主日學咧，頭先咧，我哋麥長老都同我哋分享過。原來我哋有一啲嘅人曾經以前嚟過我哋教會，係傳講一啲嘅假嘅信息。今日我哋可以睇見一樣嘢，就係話當時候以弗所嘅教會，點解主耶穌基督去稱讚佢？原因喺邊度呢？首先我哋要知道就係話，我哋嘅主係一個公平、公義、有恩典嘅神。當佢睇任何一個教會或者任何一個基督徒嘅時候，佢都睇到佢
知道我哋每一日嘅生活究竟係點樣樣。當時候以弗所嘅教會喺佢哋嘅行為上高，佢哋係勞碌嘅，佢哋可能係服侍主，佢哋可能去傳福音，可能佢喺敬拜，或者我可能做好多嘅事情，佢哋係勞碌嘅。佢哋亦都有忍耐，雖然有好多嘅逼迫。以前我曾經同大家去睇彼得前書嘅時候，我哋都發覺一樣嘢，就話當時候羅馬政權喺度逼迫緊當時候嘅基督徒，或者當時候嘅信徒，或者喺社會上高有好多人，有好多未信嘅人係逼迫緊當時候嘅基督徒。所以當時候嘅以弗所嘅教會可能要面對好多好多嘅迫害，或者有好多嘅困難。甚至如果當我哋睇以弗所書嘅時候，我哋會發覺到，除咗喺外來嘅一啲嘅攻擊之外，我哋亦都可以發覺到，當時候教會要面對內部一啲好多嘅問題，好似譬如話合一嘅問題。陣間我哋會睇到另一個嘅或者喺提醒嗰度第七節裏邊。約翰咧係講到當時候原來咧有一班人叫做尼哥拉嘅一黨嘅人。我以前都唔知道乜嘢係尼哥拉。原來尼哥拉咧一黨呢個人咧，其實喺教會裏邊嘅。如果我睇一啲嘅書嘅參考書嘅時候咧，我哋發覺到尼哥拉可能。我唔知道係咪真嘅，可能喺耶路撒冷係一個執事，就好似我以前未退休嘅之前，即係7月之前咧，我都係教會嘅執事。尼哥拉呢一個人咧喺耶路撒冷係一個執事，當佢逐漸被人睇好嘅時候咧，佢逐漸有權力，逐漸去管理教會，但係佢開始離開上帝嘅教導，主耶穌嘅教導。開始淫亂，咁然後開始去建立佢自己嘅一班嘅道理，甚至咧係帶埋另一班人去。所以咧喺呢度咧，主耶穌基督講話呢一個尼哥拉黨嘅呢一班嘅人，上帝主耶穌基督亦都係恨惡。所以弟兄姊妹就話，當時候以弗所嘅教會其實就係面對好多嘅問題，但係喺呢個處境嘅當中裏邊，我哋睇見主藉住約翰去稱讚表揚緊以弗所教會，佢哋嘅行為係好嘅，佢哋嘅行為係勞碌嘅。但係弟兄姊妹，我哋有冇諗過就係話，究竟點解佢哋喺呢一個嘅處境嘅當中裏邊，主要責備佢？主嘅責備係乜嘢嘢？當我哋讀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第4節嘅時候，主話：點解你要把起初嘅愛心離棄了？究竟離棄咗當初嘅愛心，同佢第2節有乜嘢關係？點解主要咁關注呢一樣嘢咧？咁我哋總結一下就話，以弗所主點樣去稱讚佢、表揚佢，就係勞碌嘅、忍耐嘅、容忍嘅，佢能夠試驗，可以知道佢哋讀聖經讀得好好，佢哋能夠了解，佢哋知道邊個係一個假嘅使徒，佢哋有忍耐。弟兄姊妹，呢個就係當時候以弗所教會嘅長處喺邊一度，佢哋嘅行為喺邊一度。今日我哋教會有冇呢一樣嘢咧？我哋係咪勞碌嘅咧？我哋係咪忍耐嘅？我哋係咪能夠係不乏倦咧？如果我哋係真係我哋北區真係有咁嘅時候，上帝會讚揚我哋嘅教會。但係點解以弗所教會被神責備咧？點解佢哋嘅起初嘅愛心離棄咗咧？大家有冇諗過咧？
咁我哋可以睇到一啲嘅原因嚇。呢啲嘅原因可能亦都好似我頭先去分享俾大家都知道，就係以弗所教會可能要面對好多嘅挑戰，有好多困難。冇錯，我哋今日教會，我哋今日每個基督徒，我哋信徒都可能面對好多嘅呢啲咁嘅問題。我哋唔會話我哋比以弗所教會嘅人少，所以當我哋睇我哋今日嘅處境嘅時候，今日嘅光景嘅時候，我哋就會唔會係去認知究竟以弗所教會當時候光景係點樣樣呢？嗱，弟兄姊妹，我哋可以了解一樣嘢，就係話究竟以弗所嘅教會係咪再唔去愛主呢？主話責備你離棄咗以前嘅愛心。究竟以弗所係咪再唔去侍奉神呢？再唔去敬拜神呢？再唔去教主日學呢？或再唔去喺眾人面前做見證呢？其實我覺得並不一定。點解呢？因為使徒約翰第2節講到主耶穌要表揚佢哋。然後咧，將來有一段嘅經文就係我哋頭先第7節就係話，主藉着呢個使徒約翰俾以弗所一個嘅方法，一個復興嘅方法，要佢哋能夠脫離佢哋嘅問題。嗱，但我哋去諗下就係話，點解乜嘢係起初愛愛主嘅心咧？嗱，我自己做一個簡單嘅例子啦嚇。嗱，當我高中畢業嘅時候咧，有我嘅同學咧係帶我去教會。嗱，我認識咗主嘅時候咧，我願意係決志去跟隨主嘅時候咧，我非常之有熱心嚇。除咗上堂之外咧，我去參加主日學，我去參加團契。喺大學裏邊咧，同弟兄姊妹一齊嘅敬拜，我發覺到好開心。我覺得我得到耶穌係至寶嚇，我要愛主一生。所以我曾經喺大概係大學嘅第1年咧，我同一班嘅弟兄姊妹咧係決志，有一班嘅弟兄咧姊妹咧係全時間服侍。我咧喺當時咧只係揀選就係帶職侍奉。帶職嘅侍奉就係話我要做工，就好似保羅一樣就做帳幕。當時候咧係非常之火熱。我曾經同大家去分享過就係話，因為我住喺唐人埠嚇，唐人埠我哋教會亦都喺唐人埠嗱。因為當時候教會細嚇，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哋每逢咧星期二咧教會要倒垃圾冇人去倒垃圾，咁我自己咧點啊係推薦自己。每晚咧，星期二晚咧，我就去教會去倒垃圾。我曾經咧，我屋企人咧，我大哥咧，曾經俾我一個嘅名詞啊，一個名。佢話你信咗耶穌咧，你就係教堂嘅老鼠。教堂老鼠教堂老鼠咧就係喺教堂嘅啫，喺屋企裏邊咧，你乜嘢都唔做。所以好多時候咧，我認為咧，我當初信主嘅時候咧，或者我決志嘅時候咧，我係非常之熱心嘅，非常之愛主，因為我知道主耶穌係一個寶貝我冇咗耶穌咧係唔得嘅。所以當時候咧我真係非常之熱心。當我睇我40年裏邊咧，我都同大家可以分享就話主對我嘅恩典係非常之足夠。非常之滿足，我不單止有一個美好嘅家庭甚至我同弟兄成日都好去追捧一樣就係我個女嫁咗俾一個嘅傳道人，就係我哋蔣伯伯嘅孫。呢個係我最追捧一樣嘢，唔係我嘅退休金，係我個女能夠係同一個嘅傳道人結咗婚，建立咗一個家庭。呢個就係我起初嘅愛心。但係點解呢個嘅以弗所教會佢離棄咗當時候佢哋愛主嘅起初嘅愛心呢？頭先我哋唱呢首嘅詩歌唱過好多詩歌講到我哋當初嘅愛究竟係乜嘢嘢？今日我哋主日學亦都講到愛嘅呢個問題。
弟兄姊妹，以弗所嘅教會可能喺佢哋外表嘅敬拜或者外表嘅勞碌都非常之好，主係見到嘅，主係睇到嘅，主係讚揚佢哋。但係佢哋對主嘅心或者對弟兄姊妹嘅心愛已經係冷淡咗落嚟。弟兄姊妹，今日我哋教會嘅環境嘅當中裏邊有兩個新名詞嚇，有兩個新嘅名詞，大家都可能熟悉。喺教會裏邊點解出現咗呢兩個名詞咧？有兩個名字咧。第一個名字就係老油條，第二個名字咧就係禮拜日嘅基督徒。點解呢個咁負面嘅基督徒會引用喺我哋教會或者基督嘅家裏邊咧？我哋以前咧時時刻刻查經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笑當日嘅法利賽人。但係今日喺我哋嘅教會嘅環境，現今嘅教會嘅環境裏邊，點解會出現咗兩個咁奇怪嘅名字嚟形容今日嘅基督徒咧？老油條，禮拜日嘅基督徒啊！老油條，禮拜日嘅基督徒唔等於佢哋冇翻嚟教會敬拜，冇翻嚟查經，或者冇翻嚟去煮飯。只不過佢哋呢個名詞代表形容一班嘅人，佢哋只有外表嘅行為，但係佢哋對愛主嘅心係冷淡咗落嚟。呢個嘅行為只係一個嘅例行公事。所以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去睇，我哋究竟係咪成日思念緊主咧？我哋有冇離棄到我哋尊主為大咧？我哋有冇離棄咗愛慕主嘅話咧？我自己亦都好分享，就係話，究竟我每一日有冇靈修咧？我站得喺呢個講台裏邊，我可以同大家分享，我都唔係日日都喺度靈修嘅。所以弟兄姊妹，周長老成日同我哋講話，我哋必須要日日嘅靈修，日日與主同行，日日去明白上帝嘅説話，知道上帝俾我哋每一日嘅指引。我哋有冇離棄遵行主道咧？當初我喺大學嘅時候，我都好願意嘅去傳福音，好願意係帶我啲同學朋友去教會。經過幾十年之後咧，當我參加1、2、3 Let's Go 嘅時候咧，我曾經同麥長老去傾過呢個問題。麥長老俾我一個好警惕一個嘅分享，就話原來我哋參加1、2、3 Let's Go 呢個福音行動嘅時候咧，可以足足嘅係俾我哋去經歷到我哋幾十年冇去做傳福音嘅工作。可能呢個係好武斷一件嘅事情。可能有啲弟兄姊妹我喺屋企裏邊傳福音，我喺屋企裏邊做見證。但係當我去自己去思想我自己個人嘅經歷嘅時候咧，真係我離開咗北區20年，去咗Tri Valley 三谷。除咗我參加福音查經之外，教會好似冇乜鼓勵我哋向外邊人傳福音。教會只係話你同你嘅街坊傳福音，但我街坊都係外國人，一個中國人都冇。我嘅圈子都係外國人，我工作嘅地方都係外國人。可能我自己唔夠膽量去向外國人傳福音。但係經過1、2、3 Let's Go 之後咧，我可以同一啲嘅陌生人用英文好簡單嘅去講解耶穌基督嘅福音。我哋有冇離棄咗我哋嘅委身呢？有冇離棄咗我哋嘅奉獻呢？當我哋睇呢個使徒約翰嘅時候，佢願意決志跟隨耶穌，佢願意接受成為門徒、成為使徒。佢一生嘅當中裏邊係堅定不移。堅定不移，即使佢90歲被逼迫放逐去咗呢個拔摩島呢一個嘅荒島嘅時候，佢都冇改變。弟兄姊妹，你同我會唔會咁樣樣咧？
嗱，我哋睇下我哋今日當中裏邊有好多嘅弟兄姊妹，就好似頭先麥長老講話，佢信咗耶穌有半個世紀。我哋睇下我嘅親家長伯伯有半個世紀，可能比使徒約翰更加多。嗱，今日係我嘅外父100歲生日。今日完咗崇拜之後咧，我就會趕翻去屋企咧，同佢慶祝生日。弟兄姊妹，我外父亦都信咗耶穌好耐嘅時間。弟兄姊妹，我哋對主嘅奉獻、對主嘅委身，我哋係咪繼續嘅係堅持落嚟咧？弟兄姊妹，當我哋堅持所有所列出嚟嘅嘢，其實最主要得到呢個恩典嘅，只不過係我哋自己本身。主耶穌基督係創造天地萬物嘅主，一切都喺佢嘅掌權底下。當我哋與主同行嘅時候，當我哋與主同心嘅時候，我哋所得到嘅都係我哋自己嘅益處。所以喺呢一度裏邊咧，主其實俾以弗所教會一個機會。主耶穌基督讚揚、稱讚、表揚以弗所教會，但係以弗所亦都責備佢哋，點解你哋要離棄你個愛心呢？你離棄咗你個愛心，就係離棄咗你個基本嘅一個最主要、最重要嘅一個嘅基督徒。如果冇愛嘅時候咧，就係乜嘢都冇。保羅曾經喺佢嘅書信係咁樣講。所以使徒約翰咧，佢就寫咗一個嘅方法，就主要教導佢。係究竟點啊？佢話你應當回想喺邊一度墜落，喺邊一度唔見咗你起初嘅愛心嘅時候，你就要悔改。周長老曾經同我哋做咗2次嘅專題，就係講到悔改嘅問題。悔改呢個專題咧，唔係話單單我哋聽完咗某一個嘅專題，我哋聽完咧就係咁多。最重要就係話，當我哋去諗我哋同主耶穌基督嘅關係嘅時候，我哋有光景嘅時候，我哋究竟我哋去到邊一度地方，係咪起初嘅愛心呢？或者我哋嘅今日嘅行為只有行為，只有外表，但係我哋冇愛主嘅心呢？就好似我哋愛我哋嘅仔女一樣啫嘛。我哋有冇關心愛我哋嘅仔女呢？就好似我哋將呢個愛擺喺我哋愛主耶穌基督嘅心嘅時候，我哋究竟點樣同愛我哋嘅主？我哋同主嘅關係究竟係點樣樣呢？最後咧，主就對使徒約翰講話：你要警告以弗所教會，佢話你若不悔改，我就要臨到你裏邊，將你嘅燈台從個園地裏邊係攞去。弟兄姊妹，我哋唔好常常以為教會成建立一定喺呢個笪地方裏邊原居不動。頭先我哋睇呢一個嘅圖畫嘅時候，如果你再去呢個土耳其嘅時候，你再唔會揾到以弗所教會，你更加睇唔到、揾唔到當時候使徒約翰寫7封信俾7個教會，你一個教會你都見唔到。弟兄姊妹，我哋唔知道我哋北區會堂我哋能夠流傳幾耐但係弟兄姊妹，我哋知道就話我哋已經喺呢度有40年，我哋可唔可以再有40年呢？呢個唔係基於我哋嘅決定，最重要就係話教會嘅能夠喺呢個地方裏邊，係上帝睇我哋教會能唔能夠係成為佢自己嘅燈台。使徒約翰講話，聖靈向眾教會所說的，凡有耳就應當聽。得勝嘅就將呢個樂園嘅果子賜俾你。使徒約翰嘅提醒有2方面。第一方面就係話，神如果我哋唔悔改，神要將呢個嘅燈台攞去。但係神亦都俾我哋有恩典。神話如果你聽話嘅時候，有耳嘅就應當聽嘅時候咧，神要將生命樹嘅果子賜俾我哋。弟兄姊妹，我哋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就話，我哋要聽上帝嘅説話，聽聖靈嘅説話，唔係人嘅説話，唔係執事嘅説話，唔係長老嘅説話。
我哋要與主同心同行，回到起初對主愛心。弟兄姊妹，我哋教會好似有兩個好大一個嘅計劃，有兩個大嘅行動。第一個就係福音1+1啊！福音1+1就係話我哋呢個嘅要將呢個福音要帶俾我哋嘅家人，帶俾我哋嘅職場，帶俾我哋嘅社會。弟兄姊妹，千祈唔好認為呢個係一個口號，千祈呢個唔係一個行動。呢個係我哋一個機會，同主耶穌基督建立一個關係，將我哋所認為呢個寶貝，藉住禱告、見證、邀請，將我哋所得到呢個寶貝，係帶俾我哋屋企人，帶俾我哋嘅職場嘅朋友，帶俾呢個社會，讓呢個社會更加嘅美好。我哋更加有另外一個教會嘅遠景，就係我哋要將呢個大樓嘅裝修。弟兄姊妹，呢個唔係一個單係一個工程嗱，大家都知道啊。呢個設計咧，我係其中一個設計嘅。弟兄姊妹，呢個唔係單一個工程。呢個工程就係話我哋能唔能夠知道，能唔能夠係聽到上帝對我哋嘅説話？究竟將來我哋嘅教會成為一個點樣嘅燈台？我哋點樣去吸引將來嘅新嘅或者年青人，或者年長嘅，或者家庭嘅？我哋究竟點樣成為一個燈台？我哋嘅敬拜嘅地方要將來變成點樣樣？弟兄姊妹，呢個係教會嘅遠景，亦都係你同我嘅遠景。你同我嘅遠景係要從神裏邊接收到上帝要我哋點樣做，就好似當日神對摩西講話，我要你做呢個會幕，就好似大衛所羅門要做聖殿嘅時候，上帝要所羅門點樣做呢個聖殿。今日教會要裝修，我哋嘅遠景係乜嘢嘢？我哋遠景就係要從上帝嘅當中裏邊係知道。今日我哋睇呢個嘅啟示錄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啟示錄上帝要對教會講一對嘅説話。今日我哋亦都要知道教會究竟走嘅方向係點樣呢？教會點樣去繼續係同心同行，有合一嘅心去愛主呢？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嚟去求問神，究竟上帝要我哋點樣樣？我哋做一個結束嘅禱告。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有呢個啟示錄，亦都多謝你俾我哋睇到呢7封嘅書信。主耶穌，我哋就求你係繼續帶領。主耶穌，可能你喺每一個人嘅心裏邊都唔一樣，但係主耶穌，我哋都求你將你自己嘅説話對每一位嘅弟兄姊妹親自嘅説。主耶穌，我哋願意係將我哋教會係擺託喺你手上。求你親自嘅帶領我哋嘅長執，帶領我哋嘅同工，帶領我哋嘅弟兄姊妹一齊嘅係同心成長，喺以後嘅日子當裏邊復興你自己嘅教會。主耶穌，我哋感謝你。以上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